Hello，各位朋友，你哋好啊！好多時啲客人都問我哋你哋成日 Emily 你幾時返嚟香港開檔啊？等我哋見下面，同埋或者可以試下我哋啲產品。咁今日就真係正式第一次開始，可能會同大家實體店裏邊可以見面啦，咁不過今次就會係一個喺 Alta Space 嘅 staff purchase，咁所以就冇得公開俾大家。不過我哋嚟緊會搞多啲呢類型嘅活動噶啦。咁今次其實帶俾大家嘅會係啲咩產品呢？咁我哋都主要，我諗大家好清楚啦。如果我哋各位 fans，咁就會係 Risk Contour 嘅精華。咁今日我哋嚟緊見面，我哋都會希望係咁樣啦。咁大家送啲小禮物俾大家，咁會有我哋良知精華喺裏邊，同埋一啲其他嘅 sample 啦。咁樣咁而今日做得 staff purchase，咁一定係有啲優惠俾大家嘅。咁大家有冇印象呢幾隻嘢係乜嘢嚟呢？或者我唔考大家記憶啦，咁我就話俾大家聽，或者我今次可以同大家講多少少。咁今次我哋帶嚟嘅係兩隻精華啦，同埋一個 day cream 嘅 Risk Contour 嘅。咁我哋嘅精華有兩款，第一款就係淺色嘅 Serum Matte 啦。Serum Matte 其實佢最好嘅用法咧，就係佢朝頭早用，可唔可以咁講咧？又唔可以咁講嘅。不過佢朝頭早用，其實我哋有時會覺得佢會薄身啲，吸收得快啲，跟住同我哋嘅妝底啊咁樣，咁就會更加好啦。咁而另外就係、我哋呢個 Serum 佢其實佢可以喺醫美後使用。咁佢有咩呢？就係佢其實裏邊有 B5 嘅成分啦，咁可以快速吸走我哋皮膚嘅泛紅啦。喺高能量療程之後，其實就可以令到我哋皮膚做到瞬間補水嗰個作用嘅。咁而另外亦都係可以縮短嗰個療程後邊嘅修復期，因為其實皮膚裏邊最重要點樣可以令到我哋醫美療程會好啲，個效果好啲，咁就係我哋皮膚夠唔夠水分啊？因為做完高能量療程，其實好多時我哋嘅皮膚都會唔夠水啊，咁唔夠水我哋點算啊？咁就梗係補水啦。但係點樣先至可以補到入真皮層？咁而Risk Contour 嘅 Serum Matte 其實好幫到手，因為佢裏邊嘅透明質酸嘅成分其實有0.6% 嘅透明質酸。咁而呢一個佢亦都會係集中係喺呢個微細分子嘅透明質酸，即係 Oligo HA 啦，呢個專利成分，捷克嘅專利成分。咁佢可以真係入到我哋嘅真皮層，令到我哋喺醫美之後，我哋嗰個補水真係做到落去底層。因為醫美療程，我哋好多時做緊嗰個高能量都係我哋真皮層，令到我哋裏邊可能增加我哋嘅骨膠原啦，令到我哋嘅皮膚個彈性更好嘛。佢係做緊真皮層嘅時候，我哋個補水其實都要做翻嗰度咯。咁而調翻轉，另外一個產品就會係 Serum Appliance 啦，我哋今日帶嚟都有。咁就係其實佢可以令到佢裏邊都係0.6% 嘅透明質酸，但係佢相對咧嗰個比例就會喺大中分子嘅透明質酸會高啲啦。咁當然佢都仍然有嗰個專利成分 Oligo HA 啦。咁呢個微細分子嘅透明質酸仍然都有會可以打到入我哋真皮層，但係佢大中分子嘅透明質酸會比較高嘅時候，就可以撐起我哋皮膚。咁跟住就見到我個水光嘅效果，好似做完水光針一個皮膚好水潤嘅感覺。咁而呢一樣嘢呢，就係我哋有陣時都會講緊喺幾時用邊一樣呢？就係喺做醫美療程之前1個禮拜 keep 住用 Advance， 用呢一種，跟住醫美療程之後即時嗰1個禮拜呢，就用Matte。咁呢一個其實係會有一個最好嘅狀態。我哋之前有啲客人佢話，我每次做完醫美療程係做完高能量療程之後咧，都會起粒粒啊，皮膚又唔舒服啊，咁跟住又紅啊，又敏感啊，有甩皮啊咁樣，會有機會有咁嘅情況，因為可能皮膚會比較佢會有一個高能量喺裏邊嘅時候，其實佢會有個受損，你做個補濕有冇做得好？咁但係而佢試咗我哋呢個方法之前1個禮拜 advance 之後，
頭一個禮拜係用 Manner 之後，佢話喂，其實真係好靚喎，做完醫美嗰個療程之後出嚟個皮膚狀態，而亦都唔會再出粒粒，咁所以大家可以睇下。咁下次有機會或者你而家喺我哋網店買嘢啦，買嘢我哋都會送 sample 啦，咁你所以大家可以試完之後去睇下啱唔啱大家用啦。咁而我都想話呢一個佢哋配埋嗰個 day cream 其實係好好嘅。咁就係我哋做完透明質酸，我哋搽完透明質酸啦，咁跟住點啊？透明質酸其實係負責找水嘅，咁找完水之後，咁如果你直接係 expose 喺空氣裏邊，咁其實就之後就會你會覺得扯得仲乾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哋之後係要做翻要搽翻 cream 啦，去做翻一個封層嘅，咁所以呢一個day cream 其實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。我哋亦都有客人話啦，喂，原來呢隻絲絨加呢個 day cream 係真係第二朝瞓醒係超水啊，超光澤。咁大家可以去睇下而家我哋都有啲優惠做緊，因為我哋而家現貨區我哋都做緊一啲過年之前嘅優惠啦，大家可以入去睇下。多謝你哋第一，希望下次我哋嚟緊可以再多啲同大家見面，下次再同大家傾過，有啲咩問題隨時揾我哋，隨時歡迎 message 我哋或者係 WhatsApp 俾我哋咯，6212983呢個 WhatsApp 號碼，多謝大家。